喺香港咧，一直有單新聞咧，我都覺得係好瘋狂啊！就喺元朗啊，竟然有人為咗整牛丸而殺人啊！喂，呢單新聞咧，真係令我感受到元朗咧，真係特別唔同啊！所以元朗真係獨立成為一個國家，而且元朗嘅特產咧，除咗白衣人之外咧，仲有一樣特產叫殺人牛丸啊！我講緊嘅係咩呢？就喺2023年啊，元朗呢就有個嘉麗園潮州粉麵餐廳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咧，牛丸係由牛肉打成漿呢，再擠成一個球狀呢所組成嘅。咁當然啦，科技進步呢已經嗰個手打呢變咗用機器打噶啦。咁呢間嘉麗園呢個老細呢自己整咗部打牛丸機器，咁啊日打夜打。嗰個機器嘅震動同埋製造出嚟嘅噪音呢，咁啊影響晒成棟人嘅作息啊！咁佢個位置呢，就如我所影嘅，就係元朗嘅利景樓啊！咁當然啦，你做生意影響到成棟大廈呢，呢棟大廈業主立案法團呢，就唔會放過你啊！咁業主立案法團呢，不停咁樣去唔同嘅政府機構舉報佢啊，又話佢霸佔後巷啊，又話有啲嘢污糟啊，又噪音投訴啊，總之大家呢係一個對立嘅狀態啊！咁呢件事最後呢，呢個嘉麗園呢間牛丸鋪嘅老闆呢，竟然連同啲黑社會人士呢買兇殺咗其中一個業主立案法團嘅成員啊！咁當然呢個老闆呢，就已經接受咗法律嘅制裁啊，坐緊監噶啦。而今次呢件事呢，呢棟大廈終於得到安寧啦！呢條人命呢，係換咗一整棟大廈嘅安寧啊！但係有趣嘅係咧，呢個老細雖然俾人拉咗咧，但係呢間嘉麗園咧係仲營業緊㗎。咁啊，依家就同大家試食元朗嘅名物殺人牛丸啊，究竟人血嘅味道好唔好食嘅咧？咁你睇個餐牌啊，其實咧佢個食物咧就好多元化嘅，有唔同牛嘅部位啦，亦都有傳統嘅潮州墨魚丸啦。望落咧，其實咧都似一間認真做嘅餐廳嘅。咁我就叫咗淨墨丸同埋牛丸雙拼啊。咁你呢碗嘢一嚟咧，個湯都幾有驚喜嘅喎。佢個湯呢個配料有呢啲炸蒜啊、芫茜啊、紫菜啊。同埋個湯咧又唔係死鹹啊，都有啲層次感都食到出嚟嘅。喂，再試下佢墨丸先，佢墨丸咧就係一啲傳統嘅潮州墨魚丸啊，就唔係得啲麵粉啊，同埋一啲死甜嗰啲台灣墨魚丸。真係呢粒墨丸咧係純度高咧先做到呢啲咁嘅效果。你話要墨丸要加多10幾蚊咧，我絕對覺得係值嘅。咁啊，試下個牛丸咧，佢個牛丸咧其實就有少少失望。佢都算有啲牛味啊，咁就唔係好爽，亦都唔係好彈。如果論質素呢，絕對好過嗰啲街寶啊，同埋嗰啲街市檔嘅。但當然科技嘅進步啊，其實牛丸呢樣嘢呢個競爭好大㗎啦。基本上呢，你759呢都有啲潮州咩爆漿牛丸賣嘅。其實坊間好多馳名嗰啲咩手打牛丸嗰啲老鋪呢，已經唔夠嗰啲急凍嘅牛丸鬥㗎啦。如果你真係想食好啲嘅，你不如去759買嗰啲急凍牛丸食啦。嗱，最後啊，呢碗嘢呢係食得晒啊，咁呢都算叫做對得住個價錢。哇！真係如果你想體驗做元朗人嘅一日，你着白色衫再嚟試埋呢個馳名嘅殺人牛丸呢，其實呢個價錢呢係抵到爛嘅。喂，真係好多時去食嘢呢，啲人成日會介紹啲今日上咩菜咧，喺度講經。你呢碗嘢係盛載咗一條人命啊！一講出嚟啊，威都威過人啦。喂，第二站啊，就試明呢個元朗馳名嘅勝利牛丸啊。咁呢個勝利牛丸呢，其實都開咗30-40年㗎啦。你問住元朗同埋喺元朗蒲開嘅人呢，都應該有食過嘅。咁佢個評價呢，其實都好兩極㗎。一班呢就係用緊，一班呢就話好難食嘅。咁啊，今次又嚟試下啦。咁啊呢，要嚟呢度食呢，一定係三拼啊，就係牛丸、牛腩、牛筋啊。咁你睇呢碗嘢賣相，佢個湯呢其實係一個偏鹹嘅滷水湯嚟嘅。咁佢嘅湯呢都幾鹹，鹹到呢食唔到有咩滷水嘅層次啊。咁你見到啲牛腩嘅樣呢，其實都係炆到幾韌啊，睇個樣都已經係知道。咁啊食呢就係有啲少少黐牙啦。咁因為咧炆得耐，啲牛筋咧反而處理得好好喎，啲牛筋咧就好腍，個味道都係足夠嘅。牛丸咧其實咧勝利牛丸咧又做到都幾彈牙，但係牛味咧就冇嗰間殺人牛丸咁重。其實都係一個結果㗎咋，都係一個時代嘅眼淚。
係絕對唔夠一啲貴嘅急凍牛丸好食嘅。都係嗰句，要食靚牛丸不如759買。今次條片咧就唔係759贊助嘅。嗱，最後呢碗嘢咧，我就都係勉強食得晒啦。咁會唔會再食呢？如果唔係為拍片咧，我就唔會再食噶啦。嗱，如果你問呢兩間馳名嘅牛丸咧，我係會推介呢個殺人牛丸嘅。佢食物質素係有心做啦，多元化啦，有歷史啦。哇！呢碗牛丸承載住一條人命啊！講出嚟真係自己都覺得驚啊！嗱，如果想入元朗做呢個白衣人呢，體驗白衣人嘅生活呢，殺人牛丸絕對係你嘅首選啊！今集完。